Hello，大家好啊！今日就係講 Allcam 啦。因為中午嘅同學咧就差唔多呢個時間咧就會係講開 Allcam 啦。咁跟住就我哋通常性我哋就係分類啦，有啲咩唔同嘅functional group 啦，就會係有嗰個嘅 chemical property 啦，跟住咧再要細分翻啦嗰啲 physical property 啦同埋 chemical property 嘅。咁主要呢一課嘅42課咧就係分翻類啦。究竟係我哋有啲乜嘢嘅Allcam 嘅嘅類別啦，咁同埋佢哋啲 physical property 啲物理性質係如何嘅，即係例如佢 melting point、boiling point 啊，溶唔溶落水啊，同埋做一個少少嘅介紹咯，係啦。咁跟住我哋嗰、個naming 啦，咁我哋就係講話個 homology series 啦，即係同一個系列啦。記住一樣嘢，我哋就係同一個 general formula 嘅。For example，如果啦 alkane 嘅就係 CnH2n 加二，咁呢個咧我哋就叫 saturate 飽和嘅。咁佢有佢自己嘅獨特嘅一個名稱啦。咁跟住同樣一個數字啦，譬如 for example，我整個 C4H8咁樣。其實係可以呢個係 molecular formulas，咁但係咧佢可以用唔同嘅 structural formula 嘅喎。咁譬如咧，我哋可以有 double bond 擺喺度啦，double bond 擺喺第二個位啦，同埋其實整一個過分啲，整個 wing form 咧，呢個環狀啦，其實都可以嘅。咁留意翻咧，佢都係 C4H8嘅，係啦。咁我哋就係話俾你知，同一個 molecular formula 啦。咁通常 DSE 咧計數上咧就好中意咧計翻。究竟佢個 molecular formula 係乜嘢啦，從而推斷翻啦，你個 structural formula 係乜嘢嘅？咁呢個就係遲啲我哋 N-Chem 裏邊啦，係會有相關嘅東西、相關嘅資訊嘅。咁呢個係一個唔錯嘅介紹嚟嘅。咁 Skeletal formula 就呢一個簡稱啦。咁跟住就 condensed structural formula 就裏邊係用呢個簡寫表示嘅。咁我哋分類啦，就分別有 alkane、alkene 啦，咁 alcohol 啦，咁其實第二個名咧會好啲，我覺得 alkano。係啦，咁carboxylic acid 啦，咁就係 COOH 啦。跟住 haloalkane 啦，咁即係其中一個 H 啦，換咗個 halogen 嘅。跟住 aldehyde 啦，咁呢個係RCOH ketone 啦，RC。咁跟住就 ester 啦，跟住脂肪咯。unsubscribed amide 啦，咁跟住即係 RCNH2 啦，咁 primary amide 啦，跟住 primary 啊，咁如果即係簡單嚟講就 secondary tertiary 嘅，咁但係我哋只需要學 primary 就得啦。咁 alkane 啦，咁啊個 formula 就係其實 CnH2n 加二啦，咁佢個名稱咧就同我之前講過嘅，咁就佢話唔論述啦。咁最主要嘅一個前提就係你要寫晒佢成最長嗰個碳鏈先啦，跟住先至可以去講翻佢個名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幾重要嘅東西嚟嘅。譬如本身1、2、3、4、5、6、7，跟住就係傾啦。咁但係咧，原來咧佢擺第三個位嘅喎，所以係第三個位，而有一個 C 喎，所以3二化吃聽咁樣。咁跟住就譬如1、2、3、4、5啦，5嘅話係平啦。咁咧佢咧有全部都係一個 C 啦，所以係二化啦。但係有三個喎，咁所以係 tri 化啦。咁你哋數字咧，我哋就係話咧，究竟係1、2、3、4、1、2、2、4啊，定係另外一邊2、3、4、2、4、4啊？咁我哋個原則咧就係細個行先嘅，所以就2、2、4啦，tri 化個平清啦。咁跟住呢度都係啦，我哋1、2、3、4、5、6個所以吃清啦，吃星啦。咁跟住啦，我哋有兩個 C 啊，呢度係 E 化，咁跟住呢個係 Mi 化，咁呢個就係1、2、3啦，跟住4啦，咁定係1、2、3、4啊？咁個就係英文字母細至大行先嘅，所以 E 先至係 M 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係變咗做3二化 hyphen 啊，之後4咪化。
吃星啦，係啦。咁呢個就係要跟翻佢嗰個嘅名稱啦去做翻呢個簡單嘅一個介紹嚟嘅。咁呢個佢嘅 physical property 咧，Alkane 咧，其實咧好重要嘅。其實佢真係油嚟嘅。咁油嘅想像嘢，你聯想到嘅點就係其實佢唔溶落水啦，跟住佢會輕過水啦，咁所以佢會浮面嘅。咁我哋密度低過水啦，你會見到係即係細過一，咁所以咧佢會係浮面嘅。咁跟住因為吃星啦，咁我哋就講話係佢係有嗰個嘅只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啦，所以佢只係 van der Waals force 啫，所以佢係 weak 嘅 van der Waals force 啦，所以 melting point 同 boiling point 啦，其實都係偏大嘅。係啦，咁 boiling point 同 melting point 啦，咁我哋就話因為佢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啦，簡單分子結構啦，咁所以咧佢係 weak 嘅 van der Waals force 啦，咁所以咧 melting point 同 boiling point 咧都係偏低嘅。咁記住一樣嘢啦，之前都講過就係van der Waals force 咧 depends on 翻三樣嘢啦。第一樣就係molecular size 越大啦，咁跟住佢個 van der Waals force 會越強啦。咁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個 shape 啦，即係直鏈啦，同埋分支鏈。跟住直鏈咧嗰個接觸面大啲，咁所以就個 van der Waals force 強啲。咁球體嘅話，如果係班 chain 咧，我哋當佢係球體，接觸面細啲，咁所以咧個 van der Waals force 都係弱啲嘅。咁最後就 polarity 啦。咁我哋留意翻就係因為個 Alkane 啦，我哋就當佢啦，其實係會係個 polar bonding cancel out each other，咁所以佢係 non-polar 嘅。嗱，記住班 chain 就低啲喎，咁跟住我哋就係話喺呢度啦。咁因為咧佢哋嗰個接觸面啦，我哋當係 spheres 啦，呢個係直鏈啦。咁呢個係呢度，咁我哋當係 sphere。咁球體同球體之間嘅接觸面咧，係一定係少過咧直鏈之間接觸面嘅。咁所以就會有呢一樣嘢嘅出現啦。咁我哋當佢一個 bound chains 啦，再當佢一個 spherical shape 啦，即係當佢球體啦。因為佢哋個少啲嘅 contact surface area 啦，咁所以個 van der Waals force 仲係弱啲啦。咁如果係一個 stretching 啦，你接觸面咧就會大啲嘅密度啦。我哋就講咗啦，因為其實佢哋 pack 得唔係好冇咁實啊。咁所以咧，佢哋個density 係低啲嘅，咁所以就係低過水，所以佢會浮面啦，所以油就會浮面啦，係啦。咁跟住 solubility 啦，因為佢冇得同水分到 Hydrogen bond 啦，佢冇 Hydrogen bond 嗰啲條件，咁所以咧，其實佢都係用翻啲non-polar 嘅 organic solvent 嚟嘅，即係 light dissolved light 嗰個 concept。咁就係因為佢本身係個van der Waals force 係唔足夠咧，去補償翻逼到水嘅嗰個嘅Hydrogen bond 嘅。即係簡單嚟講，譬如你可以想像下，你同水本來你 break 咗水，你需要吸啦1000蚊，你需要 break 咗本身嘅 Alkane啦，你需要係譬如50蚊，但係做完之後咧，你只能夠可以放翻let's say 200蚊出嚟咁樣，咁即係話你要剩150，放200蚊出嚟，即係你仲要吸咗850，咁即係呢件事係唔抵嘅。咁我就係話俾你知，你 compensate 唔到，你一個字補償唔到條數補償唔到，而令到佢會唔肯做，所以就係令到點解Alkane 唔能夠溶喺水，因為呢個係 light dissolved light 嘅一個概念。係啦，我哋用翻個Hess law 類似 Hess law 個概念entropy 去諗嘅。咁跟住啦，Alkane 同 Alkene 嘅分別啦，咁就係 Alkene 咧其實係 unsaturated 嘅呢個 hydrocarbon 啦。咁記住，即係簡單嚟講咧，就其實佢係 electron rich 啲嘅。只要佢係 electron rich 啲嘅時候啦，其實咧都係會令到佢係會 reactive 啲，多啲 reaction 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講個 physical property 咧，其實佢係譬如 for example，
咁我哋就本來係 CnH2n 加二，而家掹咗兩個 H，變做 CnH2n，即係簡單嚟講個 size 係低咗嘅，相同嘅 C 個 size 係會低咗嘅。咁我 naming 啦，咁我都同你討論下先啦。咁我哋就都係嗰句揾個最長嘅碳鏈啦。咁所以啦，我哋就會係三個 C 啦，就係抱啦。跟住咧，因為 ENE，因為其實如果係三個 C，一定係擺喺第一個位嘅，咁需唔需要考慮？咁但係個 branch chain 分支一定係擺喺第二個位嘅，因為擺第一個位同第三個位都係唔合理嘅。因為如果第一個位同第三個位咧，就變咗做四個 C，所以呢個咧係未化破篇。揾個最長嘅碳鏈啦。咁所以咧呢個係 heptane。咁留意翻 heptane，咁但係留意翻一樣嘢，佢 double bond 咧可以擺唔同個位嘅。咁所以咧就 hep 3 ENE。咁同埋呢一個咧係一定係3啦，所以呢個係4、5、6啦。咁呢個咧我哋為之係分支個 branches 啦，所以就係6 mi file hep 3 in 啦。好啦，咁記住喎，我哋目標係揾到最長嘅碳鏈喎。咁所以就係1、2、3、4、5、6，跟住6個啦。咁所以咧我哋就 HEX 啦。跟住咧第一個位、第二個位、第三個位、第四個位、第五個位，咁分別咧係分別喺第一個位同第四個位咧都有兩個 ENE 嘅。留意翻啦，因為咧係響音啊，所以前面要補翻個 A 嘅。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廿一課裏邊咧去論述過嘅嗰啲題嗰啲嘅嘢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温下先啦。好，我哋講埋呢個 physical property 呢個位就可以睇一睇啦。咁一樣啦，因為其實 alkane 同 alkene 啦，佢都係呢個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都係 weak van der Waals force between the molecules。咁所以咧，係 melting point 同 boiling point 咧都相對嚟講係低啲嘅，而密度都係低過水㗎，因為 lattice 低個問題啦，同埋我哋頭先講到呢個compensation 個補償，因為吸咗嘅能量 absorb 咗嘅 energy 咧release 嘅 energy 補償唔到，咁所以咧就唔會用啦。係佢唔用落水啦，同埋用喺呢個non-polar 嘅 organic solvent 度嘅。好，咁呢度因為都比較長啦，所以我哋至少要分3個topic 去講翻，3段片去講翻會好啲嘅。好，唔該晒。